幫到自己先咯。好，唔該晒你咯。Eddie 啊，我中意用薄荷咯，同埋羅勒。但係我最中意隨身。你好冷門喎，我最唔識用羅勒，做冷門最唔識用。係。羅勒。點解你無端端有羅勒嘅咧？我本身有少少毛病，需要哦我睇嗰本書咧，哦，記得。羅勒會幫到我。係咁我就自從用咗第一次之後，我就中意嗰陣味。咁我就夜晚黑咧，我就算落精油落個 diffuser 度，我都會加羅勒嘅。咁我覺得好舒服啊，喺間房度咧。咁但係如果我平時咧，我就用 pastels。咁咧好多我唔知點解我有時搽咧，隔離嗰啲人喺架車度咧，佢哋揞鼻咧，佢哋覺得好臭。但係我唔知點解，我第一次用。唔係啊，但係 purifier 好好。我第一次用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好中意呢陣味嘅。我唔知點解啊！我睇到你個樣啊！係啊，身體需要。係啊，你都需要，你需要。係啊，因為你哋冇聽過一番説話咩？當你一開始聞嗰隻油而你係好中意嘅油咧，證明你嘅身體係好需要嗰隻油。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呢個係咩嚟㗎？減壓㗎。其實我真係好大壓力咯。早起身。係因為唔係真係大壓力，因為我份工咧。我份工係好大壓力㗎，我係 support team，我係唔可以錯㗎。因為如果我啲嘢一出錯咧，我係講緊人哋 cam 我哋係歐羅啊，同埋美金啊，所以咧如果我有咩差池咧，我會令到公司損失好大㗎，因為係計緊歐羅同埋美金，所以咧其實我每出一份文件咧，出一個 result 咧，我都有壓力㗎，因為我真係唔可以錯，因為其實係錯過啊嘛，點會唔錯咧？但係我一錯嘅時候咧，我就好大壓力，因為我要補鑊啊嘛。所以咧，其實我份工係好大壓力㗎，因為客又揾我，廠又揾我 ，internal 嘅同事又揾我，所以我變咗我呢個咧已經唔知第幾支嘅。其實我認識到即係話夠你用，所以我好中意佢咯。我唔知點解第一次用我就已經好中意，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咧真係大地賜我嘅恩物，因為咧我喺 office 嘅時候咧，我好煩，好唔耐煩，好多嘢做嘅時候咧，一打開部電腦，一返到公司幾百個 email 咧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攞佢出嚟聞，跟住就查，即係，但係我就會好舒服啊！我唔識講啊，好舒服同埋好安靜咧，我就好快脆，即係我有宗教加埋我祈禱啦嚇。我就會嗰日咧好暢順，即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重要。好，我哋俾陣先大家分享嘅，大家個個都係好好嘅經驗啊，因為大家都用咗一段時間。其實冇錯係嘅，當我哋真係開始認識自己需要啲咩嗰陣咧，其實精油係能夠幫助到我哋，能夠去更加係去知得點樣處理我哋嘅情緒。好啦，靚唔靚啊？好靚。你望住佢嗰陣，你有咩感覺？退休啦！我真係想喺呢個地方咯。係啦，OK。我哋咧要學識咧，俾自己一個空間，係好緊要。無論你有冇宗教信仰都好啦，一日真係得24小時嘅啫，你冇可能去挑戰咧，就話我要生活夠25個小時。即係記住咧，生命咧係好緊要嘅。我想咧同你哋分享一樣嘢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剪咗頭髮？我實在太頂唔順啦，長到咁。我今日剪頭髮，咁咧嗰個同我剪開嗰個髮型師咧，我同佢已經剪咗差唔多10年。你知我今日見到佢嗰陣咧，佢個樣當然唔係話好差，但係明顯係更加瘦咗咯。其實我之前已經聽到咧，我朋友話俾我聽咧，佢已經冇返個幾月工，冇個幾月嘅工。我就問佢我哋做咩，佢話我中風。係啊，跟住佢話其實我爭啲出唔到嚟，因為咧個醫生話佢係唔知喺個腦嗰度唔知邊一度有個即係有個誤解，就嗰度咧啲血入唔到。佢話其實佢醫生已經同佢太太講，當入咗醫院嗰陣咧，佢話如果佢唔醒嘅話咧，佢就下半身都要喺一個床度，喺張床度，跟住我呢個髮型師話俾我聽，死咧就一定有㗎啦，人總有一死嘅咁。但係你咁樣咪連累屋企人嚇？你瞓喺張床，你大小二便唔使處理啊？你咁後生幾時？佢其實50歲我都冇啊，我諗佢50歲都冇，最多真係大我少少。
佢好唏噓咯。咁跟住佢話佢而家咧唔會翻工翻得咁長，朝頭早送完個女之後咧，佢就去游水。佢俾我即係個感覺咧，就係咧，當佢好俾我好大感覺咧，就係咧，俾你揾到幾多錢咁又點咧？身體係咪好重要咧？即係有陣時咧，點解我哋會有壓力俾自己咧？有陣時係我哋對我哋自己要求太高。各位記住咧，有要求係好嘅，不過咧同自己講，我做到就做啦，盡力做啦，唔好俾自己太高要求，同埋咧唔好成為一個完美主義者。你知唔知係好辛苦？我真係有見過有啲人咧，我心諗話，慘完美主義者。雖然佢唔可能唔係我 friend，可能我唔係好同佢好熟，但係咧我戥佢辛苦，因為點解？你知唔知完美主義者係點㗎？唔錯得㗎嘛，一路淨係上。哇！真係心攞睇，我係去過辛苦啊，真係唔錯得，樣樣都要求完美，咁死緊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唔得嘅。好啦，我哋望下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嚟緊下一張，我哋唔使去到嗰啲地方，我哋望下係咪都會 relax 下？有陣時咧，你記住咧，一個人咧，呢度係點咧？其實唔關周圍嘅人嘅事，係你自己。你點諗咧？其實真係有陣時你覺得佢睇小我，大佬你點知人哋睇小你啫？你自己覺得人哋睇小你啫嘛，係咪先？又或者點咧？有陣時咧，譬如好似我哋啲阿媽咁咧。我真係話俾你聽，我細個孭住我女，拖住我兩個仔過去呢個街市買餸，有警察兜我攞我身份證，跟住我話俾呢啲人聽咧話，梗係啦，你咁嘅師奶，以為你係偷渡落嚟，我話嚇唔係啊嘛，跟住咧我自己咧，即係我自己就覺得，但係咧我自己而家覺得咧就係咧，就算咧人哋咧同我講，喂陳師奶，我又冇乜嘢㗎喎。即係咧，係啊，咁我係師奶，但係咧係一個精明啦、美麗啦、溫柔淑師奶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記住咧，你要俾自信自己，你唔好成日咧希望咧透過人哋嘅讚賞先至認同自己嘅價值，唔需要㗎。你覺得自己係點就得㗎啦，你覺得自己係一個公主就係一個公主㗎啦，即係唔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壓力嚟嘅，因為你好希望得到人哋嘅讚同，你就不斷好努力，希望喺人面前攞到好多即係讚賞或者攞到好多分，唔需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攞咗咁又點啫？唔通你會長高啲咩？唔通你個壽命會長啲咩？唔會。我自己覺得人生咧最重要咧就係咧樣樣都要睇開啲，你個生命先至會活得長，活得快樂。即係我唔係話因為做到 doTERRA， 不過當然啦 doTERRA 亦都影響咗我好多。係咪？你睇下你我一打開呢張相，大家都哇咁，係咪？呢個咪開心咯！你睇張相都咁開心，係咪先？係真係。好難去嚇。哇！睇佢哋幾得意，分秒嚟嘅一個。所以其實我好中意 Jeffrey 佢咧來唔來咧個 WhatsApp 度咧，好鬼開心嘅圖片。我有陣時見到我做下嘢，我擠咗咁先，跟住我咧就會 relax 啲嘅，真係㗎。有陣時真係㗎呢啲圖片。其實咧，記住咧，我哋係點咧？係我哋自己點睇嘅啫。你望出去呢個世界係點？你覺得靚就係靚㗎啦，你覺得係好就係好㗎。即係問題最緊要係我哋自己咧，係想我哋嘅生活快唔快樂啫。有陣時可能有啲人做咗啲嘢令到你唔開心，但係有陣時我覺得，或者佢真係有原因咯，或者咪當佢俾佢發泄下咯。我自己覺得咧，點解一個人會 EQ 高咧？有啲人咧，我睇到咧就係咧，佢唔係好受身邊人影響，嗰啲人所以點解 EQ 咁高？即係人哋點樣踩你啊咁樣，你冇乜嘢嘅，你唔會覺得人哋係踩你咯，你覺得哦咁佢都係俾啲意見你啫。即係有陣時好緊要咧，係自己嘅思想、自己嘅諗法。最緊要咧就係咧，呢幅係已經係呢一個 PowerPoint 嘅最後一張相。點解我擺喺最後咧？應該冇㗎啦，應該係冇㗎，係啊冇啦。OK。有陣時咧，如果我哋喺嗰隻雀仔，你望出去係咪一個
個水池嚟嘅啫。但係對於呢隻雀仔嚟講，呢個水池對於佢呢個世界嚟講係咪好大？好靚。有時我哋都要咧記住咧，我哋都係好渺小嘅啫。好多嘢咧，其實真係唔需要咁計較。記住咧，如果咧你有壓力咧，係你自己俾你自己嘅啫。記住，當然好似頭先 Eddie 講，哇！我個工作真係唔出得錯，但係你記住咧，人係會有犯錯嘅。即係當然啦，要孭鑊即係大劑啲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要記住咧，你好得意嘅。當你好鬆容去做一啲嘢嗰陣咧，呢個世界嘅元素就會集中喺你身上嘅。跟住咧，你就會好鬆容咁處理咗嘅喎，又冇嘢喎，好得意嘅喎。即係好似有陣時有啲人咧同我講咧話成日咧倒霉啊，跟住我心諗我又唔會遇到呢啲嘢嘅咧，點解？係真嘅喎，點解啲人嘅成日都會遇到咧？係因為佢好中意倒霉咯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 exactly 嘅，係咪先？係。因為佢中意啊嘛，咁咪成日啲倒霉嘢咪跟住佢咯。佢覺得啊，點解係中意？冇錯啦，嚇。習慣咗。因為個嘴不停係講嗰樣嘢。冇錯啦。佢自己睇嗰樣嘢，覺得發生咗就係倒霉。係啦。個天會回應你。即係你一樣嘢，可能你選擇係唔好嘅方向定係好嘅咧？係啦。即係你覺得嗰樣嘢。你睇佢睇你點樣睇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咧嗱，我今日呢個壓力與睡眠咧就同大家分享完啦，多謝晒。好嗱，咁咧就好多謝阿 Crystal 嚟啦。咁咧呢個係有嘢送。係啦。我哋有支橙嘅精油，哇橙喎，啱晒。OK， 好，大家有冇問題或者有冇嘢想分享？我想分享少少嘢咧，就係嗰啲精神科嘅藥物，或者係啲所謂鎮定嘅藥物，或者係瞓覺嘅藥物啦。係。咁其實而家有啲嘅喺網上面都有啲精神科嘅醫生咧，都係出嚟講嗰啲嘅藥物係令到啲人咧係更加嘅即係沉重同埋嚴重嘅。嚇！亦都喺外國裏邊咧係精神科藥係非常之濫用嘅。甚至乎亦都係即係夾硬而家安喺啲細路仔身上，分類佢哋係即係咩狂躁症啊、過度活躍症啊，要佢哋要食一啲精神科嘅藥啊。而呢啲藥係令到佢哋咧係會調節憂鬱，同埋有自毀傾向。亦都有啲家長，亦都有啲人咧出嚟講就話，佢嘅朋友、佢嘅先生2禮拜之前冇事嘅，只不過係即係俾人 diagnose 咗之後，就夾硬要佢食藥之後，佢哋有。跟住2、3禮拜，佢已經吊頸自殺，即係已經有幾個咁樣出嚟講嚇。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喺近日睇到，即係有呢個又吊頸，嗰個又自殺，嗰啲係食緊藥。啱最近就係講緊上個禮拜，唔知係禮拜6定禮拜日，就係講媽攞把刀，即係捅個女，個女得歲半。啊！黐線！佢係有幻覺啊嘛，因為我真係覺得，跟住我一問佢係咪咧單親嘅，佢話係啊，應該同個丈夫分。唉，咁唔怪之啦。即係如果佢哋能夠認識到聽話，能夠同啲人，你話係起碼冇錯啦，冇錯。起碼我哋咪拯救咗啲生命咧。冇錯，真係。即係我唔係講我係好偉大拯救生命，但係其實即係有啲人可能。佢本來唔係好嚴重，但係你可能因為介紹咗精油俾佢咧，佢翻轉頭扭轉咗佢，好轉咗，咁佢咪唔會行咗更加極端嘅路咯。因為佢妄想，其實有時思想嘅嘢咧，我見到就話我上次學Woman Touch 咧，Dr. Hill 就話嗰個咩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唔平衡嘅時候咧，啲情緒就開始有問題。其實可能就係話啲咩血清素唔夠嘅時候咧，啲妄想啊、自毀就開始出嚟。血清素唔夠，同埋加上啲精神科藥物嘅時候咧，令到自毀傾向。咁呢個係好嚴重。好後生就嗰個媽，不過而家聽候審判咯，聽候審判。咁跟住之前歡台灣嗰個都係因為精神科藥。哦，咁佢喺個車站度斬人。唔係，咁跟住就唔係歡係明星嚟嘅，佢係燒炭死咗嘅。佢亦都係精神科藥。我就知有個年青人喺個台灣個車站斬。食緊精神科藥嘅，係啊，咁亦都有啲人咧係都講到食精神科藥之後咧，佢嗰個跟住就係吊頸死咗或者自毀咁樣樣咯。所以精神病咧係好嚴重，同埋我希望即係我覺得呢隻藥即係到 Terra 真係好好嘅，係可以真係可以幫到㗎。其實用精油咧，個人係會開心啲。係。絕對。你睇下你而家嚟到笑多咗幾
幾多真啦，你揀出嚟㗎。係啊，我記得銅鑼灣見佢我。嗰時你初出嚟咧，其實個樣好嚴肅，冇乜點面部表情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咁我咁就 OK 嚇。有個防護罩。其實咧，先幫到自己啦。你有能力幫到自己嗰陣咧，你就會有能力去點樣幫到開身邊啲人。記住啦，呢個世界仲有好多人咧，都可能即係接近喺一啲比較唔識得處理情緒嘅即係邊緣。如果我哋能夠認識到嘅，不妨可以話聽啊，俾佢問下啲人。我咧最近咧喺我自己教會裏邊咧，我係負責教5個小朋友，5個都係仔。咁咧，因為佢哋咧就坐唔定，咁我咧就同其中媽咪講話，我應該咧喺上堂之前先踩balance喺呢度，跟住入到咧就聞到，跟住之後佢就即刻咧靜晒聽我講嘢。因為我唔敢踩人嘅仔度啊嘛，費事人哋阿媽介意啊嘛，但係我踩我度啲細路聞到啊嘛，我話人動人肉斷標散人去個房度即刻，細佬個細佬聞到即刻，我係中醫咁。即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同埋精油真係好方便咯。你又唔係叫人哋食嘢係咪？你搽咗咧，人哋身邊啲人都聞到。以前話精油治療情緒咧，我唔係好明白，唔係好相信。但係咧，當而家嘅時候，我係完全相信。有㗎，臨床㗎，即係有一啲護士咧係特登去學，即係嗰啲精油嘅治療師咧，去同嗰啲臨終啊，即係嗰啲病人咧，去舒緩佢哋嘅情緒咯。其實咧，我未有喺將軍澳有個社工嚟咗我哋嗰個攤位啦，咁佢都有講呢樣嘢，我未有時間，佢未 call 我啦，我諗住我都會 call 下佢。佢咧就係專係嗰啲臨終嘅人咧喺佢哋嗰個組織嗰度，咁佢哋就其實就唔係話幫佢點嘅，希望咧令到佢哋個感覺情緒好啲，你其實喺度等已經係等死㗎，咁你諗下佢仲有咩正面思想咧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咧。走都好走啦，即係令到嗰啲人，佢哋就係做一啲嘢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佢話但係咧我哋即係佢講咧，因為佢哋其實冇係非牟利啊嘛。佢講到啦，如果我咧有啲同事你哋嚟過嚟加你有冇問題？但係我哋唔係好多錢喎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啦，我哋可以照你。有乜問題咧？即係就算你話車費。車費咯，冇所謂。就算我哋去到真係幫佢哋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哋係做緊啲好嘅事，真係。不過咧，我哋用咗呢個係做一個媒介啫。其實我覺得我哋自己團隊咧，大家都有好好嘅心，即係好想咧係去幫到好多人。總之咧，我知道咧，當你想做好嘅事嗰陣咧，上面咧就會俾你安排一條道路。我知道，真係。咁所以。我唔係講道家對唔住唔好意思，即係咧我咧就想話咧，即係我覺得我哋係一個成為一啲好媒介嘅，即係唔係上天都會指引啲人嚟呢度，因為係唔知指唔指引呢度啦。不過我希望我哋出到去啲人唔埋嚟啦，你明唔明咁樣？好啦，咁多謝你哋啦。咁記得呢個禮拜6有 DIY 啦，就2點到4點。